Yo FM， 有 FM 就乜都唔使驚，你知我知大家就 understand， 我哋隊 band 就叫 FM， 好多人知又有好多人問我哋係咪收音機，而係 Fast Man。等我話俾你知，我哋兩個歷史，我哋唔係 ABC， 我叫 Vincent Chow。4年前去咗一個 camp， 戇居居就周圍望，見到晴天就好鬼驚，跟住就話信主，信到依家都未變過。你話我得唔得人驚？輪到 YC 歡，就等佢 rap 俾你聽。我中文名叫做陳耀歡，個個叫我做葉繼歡。2年前收咗一本書，我睇完之後唔知做乜鬼，自己喺度呸，主啊，我什麼都記呢？呢兩個係我哋嘅歷史，而家 rap 俾你知，等你唔使心思思去到 NYC， 跟住你哋唔好睇我哋兩個十下，其實我哋兩個屬靈仲勁過 fit 馬。你哋唔好以為我哋兩個好哈，其實我哋兩個禱告仲勁過火山爆炸。雖然我我哋兩個年紀仲細，但係我哋兩個愛主程度一定唔會比你少，唔會俾你錢，唔會俾你喺度哈哈吧。FM Yo FM。歡迎嚟到頌讚歌，今日咁快就第3集，我哋有嘉賓 Vincent Chow， 佢最中意自己 rap 歌。你好啊，係嗱 FM 成員之一 Vincent Chow啊，點解你會想透過啲咁另類嘅方法嚟寫詩歌呢？因為我想用依家一個回應翻俾主啦，同埋啲 rap 歌係好押韻噶嘛，咁你會容易，你 rap 完一次之後，你好容易記得入腦，咁你會記得自己想同主講過啲咩啊，回應啲咩嘢啊。咁你平時啲靈感喺邊度嚟嘅呢？冇啊，咁我係響 upstate 讀書噶嘛，咁通常都上落啊，揸車都成3個幾鐘頭。哇！咁好多時間都喺度聽詩歌啊，或者同主傾偈啊，咁咪同主講話你俾啲靈感我啊，你有乜嘢可以回應翻俾你啊？咁跟住就 pop up 咗呢啲字，咁咪寫俾主咯。好啊，咁我啊知道你近排就作咗首新歌，咁不如我哋 rap 咗先啦。哦，好啊。愛，問世間乜嘢叫做真愛？愛你人生定係愛啲金？愛，其實乜嘢叫做真愛？真愛真係唔存在，唯有主，真愛先係最實在。30幾年漫漫人生，30幾年每晚過得好艱辛。Love， 真愛真係會存在，唯有愛主先係最可愛。日日傳道，辛苦一定有，千萬唔好放手。緊握信念，行到盡頭，冠冕一定到你手。愛，問世間乜嘢叫做真愛？愛你人生定係愛啲金？愛，其實乜嘢叫做真愛？真愛真係唔存在，唯有主，真愛先係最實在。30幾年漫漫人生，30幾年每晚過得好艱辛。Love， 真係會存在，唯有愛主先係最可愛。日日傳道，辛苦一定有，千萬唔好放手。緊握信念，行
盡頭，冠冕一定到你手，冠冕一定到你手。哇！咁犀利嘅 rap 歌呢，我哋就聽完啦。你首歌叫咩名話？叫做愛。點解你會想用愛嚟做題材呢？因為我自己覺得呢個世界好黑暗，啲人又好自私，佢哋即係你打一份報紙，見到好多感情嘅問題啊，佢哋或者會成日都傷害到人哋，或者傷害到自己。咁我再諗翻起，就覺得佢哋好缺乏真正嘅愛。呢個世界真係好黑暗，好冷淡，即係其實好多人呢都係好需要愛嘅。咁在你嚟講啦，乜嘢係真愛呢？真愛好似我以前都唔係好明嘅，未信主嗰陣時。但係當我信咗主之後呢，我就覺得好似主咁，主佢為咗我哋，佢行咗一條苦路，佢放棄佢天家所有好榮耀嘅嘢，佢本來真係可以坐喺父神嘅右邊，係咪？咁佢又為咗我哋，佢捨命，即係佢呢份愛真係無人能及個咯。好似喺約翰一書講到，主為我哋捨命，我們才知道何為愛，我們也當為弟兄捨命。咁啊，真係呢個世界嘅人呢，就成日為咗愛呢，就走去傷害人哋，走去你斬我，我斬佢，好似佢講咁。但係真係唯有我哋嘅主呢，先至係甘於為咗佢所愛嘅人嚟受傷害，甘於真係為咗我哋呢個罪人呢，就走上呢個十字架。咁啊，希望透過佢嘅詩歌，佢嘅 rap 歌，就令你哋能夠更深嘅去體會主呢份愛。其實呢，我亦都好鼓勵大家一齊作多啲詩歌去獻翻俾我哋呢位咁值得我哋去獻禮物俾佢嘅主。冇錯。咁啊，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下個禮拜唔同嘅時間我哋再見啦，拜拜。拜拜。